你以為冇食糖就安全？你都會疑惑，我又冇飲珍珠奶茶，唔食蛋糕，點解血糖都仲係咁高？其實真正害你嘅唔係你口感覺到甜嗰啲，而係嗰啲你以為健康，實情係勁多糖嘅隱形食物。呢啲隱形嘅血糖地雷，你有冇踩過？地雷一，低脂嘅陷阱。低脂唔等於健康，好多低脂嘅乳酪、餅乾、沙律醬，為咗好味啲，加咗好多糖，你唔覺得佢甜，但係血糖照樣上升。地雷二，米粉、冬粉、粉絲，以為呢啲好清，實情升糖係超快。地雷三，假嘅全麥包，啡色嘅唔一定係健康，全麥未必真係全麥，好多全麥嘅麵包只係掩飾，真係全麥記得睇成分表。地雷四，醬油糖膜、番茄醬、滷水汁、枸起司醬，呢啲唔止加咗味，仲加埋糖，啲濃味嘅醬料多數糖分都好高。地雷五，首要配料，珍珠、椰果，呢啲全部都係糖加澱粉炸彈，想穩定血糖，無糖飲品先係穩陣。地雷六，能量棒、燕麥棒，健康包裝，一條已經有15g嘅糖，不如食隻蛋實際啲。唔係話唔食糖，而係你識得揾糖喺邊度潛伏咗，血糖先會穩定。記得 share 呢條片俾身邊唔食甜嘅朋友，一齊拆解血糖嘅陷阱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